如果人工差唔多嘅話，你會揀 office 嘅工啊，定係去做藍領嘅工作呢？以前嘅我呢，一定會毫不猶豫去揀做白領嘅工作。不過嚟咗加拿大生活咗幾年啦，我越嚟越覺得呢，其實呢個觀念啦係要改嘅。上個星期呢，我哋就約咗 Algonquin College 嘅學校代表見面啦。咁喺meeting 嗰陣呢，我哋就傾到佢哋畢業生嘅去向啊。而其中一個畢業生呢，佢本身就喺四大會計師事務所入邊去做嘢啦。咁但係呢，佢就選擇咗 quit 咗份工嚟到加拿大重新讀 college。之後呢，就成功留喺加拿大啦，後尾又去咗銀行做嘢。又有另外一位畢業生呢，令我印象好深刻。佢本身呢，就喺國內啦，好認真返學，考到研究生，入到醫院入邊去做嘢。已經有大家眼中嘅穩定人生啦。不過佢就選擇離開咗體制，去到加拿大重新學習醫療相關嘅專科啦。而家已經喺 North York 嘅一個大型醫院度做嘢啦，仲可以繼續去開始自己嘅學術發展。所以呢，我成日同身邊嘅人講啦，千祈唔好覺得讀 college 係學術降級啊，只不過係用更加短嘅時間去換一個可以快速進入職場嘅 skillset， 都可以俾身份多一個選擇。尤其好似喺加拿大啦，醫療啊、技工啊呢啲嘅行業咧，千祈唔可以睇小。就譬如咧，洗牙師呢個行業啦，畢業咗之後入咗行咧，時薪去到40-50蚊加紙係一件好常見嘅事。經驗高嘅話，人工仲會高啲添，再加上公司嘅保險啦，都會 cover 牙科啊，所以有持續嘅 market demand。技工咧就更加唔使講啦，譬如我屋企之前咧就要搵人上門收鎖啦、整水龍頭啊，見到個上門費咧同埋人工費咧真係嚇親啊，貴到有啲懷疑人生。而呢種 skillset 最值錢嘅嘢係咩呢？就係當有一日啦，你唔靠佢搵錢嘅話，就算屋企嘅水管壞咗啊，或者有咩嘢壞咗要維修嘅話咧，自己識咧就可以慳咗一筆啦。所以到咗 AI 時代，我反而會覺得啦，我哋要重新定義乜嘢係一份好嘅工作。真正嘅安全感咧，係你離開咗一間公司之後啦，仍然係會有人願意為你嘅 skillset 去俾錢啊。如果係你啦，白領、藍領，你會揀邊一份嘅工作呢？咁可以留言 list 啦，我發你加拿大最全嘅技工薪酬表。